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咁有觀眾咧就想我拍一下星河灣星景嘅點心，咁我就肯定會過嚟拍噶啦，Go Go！呢度係海珠區嘅星河灣中心，最近嘅地站咧就係8號線或者係18號線嘅耄耋沙站 H 出口，步行400米。咁我哋要食嘅星河灣星景呢，就係向星河灣中心嘅3樓啦。呢座大廈咧係非常之高大㗎。咁主要咧係辦公用途㗎，得下面幾層咧係商鋪嚟嘅咋，即係呢餐廳啊。咁呢棟大廈所在嘅區域咧係呢個琶洲嘅黃金地段啊，附近啲樓咧係唔憂出租㗎。睇睇呢個大廈嘅大堂啦，係非常之華麗㗎，同人哋啲5星酒店大堂有得揮㗎。餐廳咧就位於3樓，咁我哋就搭 lift 上去啦。呢個咧就係星景嘅大堂啦，係非常之靚嘅，行嘅係中式風咯，用好多好華麗嘅裝飾嚟烘托呢個豪華感㗎，有好多石面嘅裝飾㗎。咁啊牆咧都有呢啲拼石嘅裝飾嘅，紅色、綠色同埋黑色營造出嘅中式華麗感。落地大玻璃，咁大廳呢度咧就全部都圓台嚟嘅，有一啲小隔間，成個環境係比較好嘅，而且係比較安靜嘅。咁全程咧會有人帶路㗎喎。係兩位，唔該。咁我哋咧，因為係工作日嚟食嘅，所以就冇預訂嘅。星河灣星景咧，響2024年咧就攞咗米芝蓮指南入選餐廳㗎啦。2025年咧就升成咗米芝蓮1星餐廳。咁呢間餐廳咧都係由黃景輝團隊主理㗎，就係文華東方江嘅主廚黃景輝啊。雖然咧就唔係輝師傅親自主理嘅，不過都係廣州第一梯隊嘅名廚團隊啦。雖然出品咧都係比較有保證㗎。咁輝師傅主理嘅江呢，我哋遲下都會去拍佢點餸食飯㗎。今日咧就先拍咗同一個團隊嘅點心先啦。呢啲餐廳用嘅餐具咧都比較講究㗎。呢度嘅餐具咧係充滿咗中式感覺㗎。紅色嘅有花紋嘅碟配藍色嘅杯，入邊仲有啲竹嘅圖案啊，非常之細緻，好靚嘅。坐咗就睇睇佢嘅菜單啦。呢張咧係點心紙啊。咁有標記嘅主廚推介咧係紅色 logo， 而新品推介咧就黃色 logo 嘅。大廳茶位咧就18蚊一位起，房嘅茶位咧就25蚊一位起，有10%嘅服務費㗎。比較受歡迎嘅點心咧都係有配套嘅，有蒸點啦。最受歡迎嘅咧係包汁鳳爪啊，78蚊一份嘅。咁仲有啲煎炸焗嘅。最受歡迎嘅咧係黑豚肉金網鍋貼啊，45蚊3件。咁後邊呢版咧就係有佢嘅粥啊。挑戰刀工嘅係無骨質魚粥，198蚊一例啊！咁仲有嘅咧係腸粉啦，蜜汁叉燒拉腸48蚊一份。甜品咧都有好多款可以揀嘅，仲有啲燒味啊，就屬於廣州特色菜啦。11點半開始供應嘅玻璃脆皮乳鴿49蚊一位咧，係好受歡迎㗎。咁啊2位起點嘅，咁仲有啲精美前菜咧都係比較出名受歡迎嘅，例如有潮式炸蝦棗啊，78蚊一份；糖醋香酥肉68蚊一份。燒焦溏心黃金皮蛋78蚊一份，咁有唔少嘅新品㗎。咁除咗佢之外咧，仲有份正餐菜單嘅，就呢本啦。咁呢本菜單咧係比較舊嘅，因為而家新式嗰本咧係 iPad 嚟㗎。咁可以睇到有啲咩前菜啦、醃製類嘅啦、燒味啦、海鮮菜式啦，咁全部都係有標價嘅。其實菜式比較豐富嘅，咁仲有好多嘅燉湯啊、炒菜啊、鮑參翅肚、蔬菜主食。樣樣齊全，仲有點心添啊！呢本菜單係比較齊嘅，只不過就比較舊咯，所以佢而家主要咧都係會推薦你哋用 iPad 嚟點餐嘅。菜式咧呢度全部都係有配套㗎啦。咁除咗菜單之外咧，佢喺美團上面都有唔少套餐嘅。我哋今次咧就試嗰個278蚊嗰個雙人套餐，咁仲有啲代金券添啊！可以睇睇有唔少嘅種類揀㗎，仲有啲正餐嘅添啊！呢個278蚊嘅雙人點心套餐呢，就已經有咗1款前菜可以揀啦，6款點心可以揀㗎，仲包埋咗茶位同埋10%嘅服務費㗎啦，咁啊抵食好多啦。最緊要呢係有好多點心可以揀啊，仲要係好多係我中意食嘅添啊！你一券佢驗之後呢，佢就會俾呢張紙你嚟勾選你想要嘅點心㗎啦。前菜呢係3選1嘅，點心呢就18選6，咁仲有個茶呢3選1。分別咧就係有前菜泡椒爽脆肉蘭頭、油醋汁青茄、焦香高山蘿蔔皮。點心咧就係經典灌湯蝦餃皇、蝦湯小籠包、陳皮牛肉球、白味蒸鳳爪、
傳統蜜汁叉燒包、撈汁自磨沙河粉、黑松露水晶粉餃、潮州水晶粉果、黑豚肉金網鍋貼餃、XO 醬炒蘿蔔糕、玫瑰山藥糕、脆皮芋絲糕、貓山王榴蓮班戟，咦冇得食喎！香芒甜薄餐、香煎黃金小米糕、和田棗黃糕、脆皮大油條配豆漿、皮蛋瘦肉粥。茶呢就係普洱鐵觀音同埋紅茶。唔好睇佢而家好似好冷清咁喎，其實因為白領咧12點鐘先至開始落班啦，所以佢係要午飯嗰陣時先會開始比較旺㗎。依家咧先至早上11點半嘅咋，週末嗰時咧先會話早上比較忙嘅啫。所以就我哋平時啲坐鋪食飯就顯得間餐廳比較冷清。油醋汁青茄前菜嚟嘅，咁一份咧係有4件嘅，裝飾咗2朵小花。睇睇呢個青茄啊，做得好細緻好靚，咁樣好精緻嘅，嗰種醃製個質感咧係有嘅，所以見到佢纖維感嘅，少少味道啦。吸汁夠晒飽滿，一啖咬落去咧就有嗰種醋汁嘅香味，但係佢醋汁唔太過酸喎，係真係香味喎，有啲咁多嘅辣味添仲。一般茄子要做得好食咧，都會覺得一定要落好多好多油，但係佢呢個茄子咧吸滿咗油醋汁之後咧，口感係一啲都唔覺得油膩嘅，就算食完咧嘴邊都唔會覺得油嘅喎，嗰個飽腹感咧又唔會話過分強烈嘅喎，所以我覺得嗰個油咧係控制得比較好嘅，食落去咧就有啲清爽嘅感覺添啊！外邊個皮咧佢唔會太過厚嘅，揀嘅係比較薄皮嘅茄子啊，佢係一啲草青味都冇嘅噃。佢嘅醋咧唔係齋酸嘅喎，酸之中咧仲有啲咁多嘅甜味啊！個醋好靚啊，香味一流，味道一流，有個性好特別啊！所以呢個前菜咧係越食越覺得佢好食㗎。咁佢嘅茄子都好正㗎，嗰個吸滿晒汁之後嘅飽滿質感咧，係將軟熟同埋有口感呢兩樣嘢咧融合得好好㗎，係做得好成功嘅一個比較新穎嘅菜式啊！經典灌湯蝦餃喎，一籠咧係有4隻蝦餃嘅，咁每隻咧都係夠接數嘅喎，13隻好標準。而且隻蝦餃咧係晶瑩剔透嘅，睇到入邊金紅色嘅餡嘅，非常之靚啊！4隻蝦餃都好透明，好靚啊！個皮一睇知唔厚啊！我哋而家就拎佢起身睇睇啦。嗱，個頭咧係趌嘅，氣宇軒昂，而且係比較短嘅，收得好靚嘅，新鮮淨嘅蝦餃。入邊啲餡咧好飽滿多汁，拎上手咧係隨手嘅呢隻蝦餃，趁熱少少嘅味道啦。哇，好多汁！仲要我開頭想嘗試係咪一口蝦餃，發覺我擺唔落，佢係比較大粒嘅，好有肉。佢係真係多汁啊！靠近可以睇到佢啲汁咧係多到咁嘅程度㗎，成隻匙羹都係汁啊！新鮮嘅肉，新鮮嘅蝦。蒸出嚟嘅蝦餃咧就可以咁多汁噶啦，而且口感咧好似人哋海蝦咁樣係好有彈性，好好食噶。皮都夠晒薄，主要咧係食個鮮味嘅，佢冇擺好多奇怪嘢落去調味嘅，就放咗少少筍粒嘅，增加口感，係一個好傳統好食嘅蝦餃咯，高味嘅其實，出品好好啊。咁食套餐咧佢包埋咗10%嘅服務費噶啦，所以就顯得好有性價比啊。皮薄餡靚，飽滿多汁，絕對係一隻合格，而且係一隻好食嘅蝦餃。佢蝦餃咧係蒸到啱好咁樣拎出嚟嘅，所以咧係唔會黐筷子嘅。有時咧啱蒸完即刻拎上嚟咧，因為太熱啦，佢未凝固好啊，又會黐筷子嘅。咁有時咧因為調嗰個粉調得唔好，都會黐筷子嘅。咁呢種咧係無論係做工啊定係細心嘅程度咧，佢都係達標㗎，所以完全唔黐筷子，好靚嘅蝦餃，真係好好食呢隻蝦餃。佢呢個好新鮮啊，個蝦肉啊勁彈牙，有啲似嗰種海蝦種，非常之彈牙㗎。循例拆翻隻俾大家睇睇啊！飽滿嘅蝦餃砌起身係特別容易嘅，一篤咧佢就爆㗎啦，好薄嘅皮啊，而且唔黐筷子啊，入邊嘅蝦肉咧真係又粗又大嚿啊，係有2隻完整嘅蝦肉㗎，真係好誇張啊，口感好爽脆啊！黑色嗰啲咧係少少嘅胡椒粉嚟嘅，所以佢係會有少少辣味喺邊嘅，不過好輕微就攞嚟帶動個鮮味㗎啦。皮咧係薄到透光㗎啦。佢頂部雖然比較完整，但係食落口感咧唔會好明顯嘅，都係屬於好軟滑、好靚嘅一個皮嚟嘅。黑豚肉金網鍋貼餃，一份咧係3隻嘅，咁配咗一個節醋啊，紅色嘅呢種醋。咁樣睇個樣咧，大家就應該覺得佢係有少少似之前我哋西華路食過嘅冰花煎餃，係咁樣嘅。
但係個餃咧其實唔一樣嘅，佢個皮係比較薄嘅。餃子包法咧係好似東北嗰種餃子，係非常之多接數㗎。質感嚟講係比較薄嘅。咁樣一個造型嘅餃子啊，大家見過未啊？好特別啊，好靚，好上得大場面啊！佢呢個金網咧係比較牢固嘅金黃色嘅。服務員咧就話佢爆汁嘅，食嗰時小心啲，睇下爆到咩程度。真係好似灌湯餃咁多汁喎，好誇張啊！哇，爆到咁嘅程度啊！嗱，嘥料啲倒出嚟俾你睇，咁交關就係咁多汁啦，成匙羹都係汁啊！佢用嘅肉咧仲要好靚添啊，夠晒鮮，夠晒香，質感又夠自然喎，唔係嗰種過分嫩滑嘅，有肉嘅嗰種咁堆堆嘅蟹嘅感覺喺度嘅，更加真實啦。佢外邊嗰個餃子皮咧係唔厚嘅，而且會有少少麵粉嗰種香味喺度㗎，都幾好食㗎呢個。最緊要係出邊食唔到嘛，個造型仲咁靚添，真係上得到大場面㗎喎。呢塊金黃色嘅金網咧就唔單止好睇，口感咧仲係非常之脆嘅，酥脆嗰種喎，一啲都唔硬脆，唔會慘親個口㗎。餃子係夠多汁，皮薄，肉味夠香，所以成隻餃子咧都好正，好好食啊！陳皮牛肉球一份咧係有3大個肉球㗎，咁係配咗喼汁㗎喎，非常之傳統嘅牛肉球啦。因為睇睇佢表面啦，會見到明顯白白地色嘅呢咧就係馬蹄啦，咁有綠色嘅呢咧就芫茜啦。喺牛肉球嘅最下邊咧仲放咗腐皮添啊！不過佢呢種咧就唔係嗰啲好過分大嚿嗰種肉球嚟㗎，俾你睇睇係呢個程度嘅啫。好靚啊！呢個質感係咪好正啊？大個肉球，有牛肉香味嘅，聞落去都幾正啊！試試味道啦，馬蹄超爽，哇！佢有啲料到喎，比起陳皮好香喎。個陳皮香到係會有啲咁多啲反甜㗎，好甘香嗰種啊。佢肉感好好，唔會話過到泡啊，好滑嗰種，係有肉感喺度㗎。即係嗰種打出嚟嗰種纖維感咧，拉絲嗰種少少 feel 喺度㗎，嗰種質感好正啊！咁佢啲蔬菜咧亦都夠晒香，同埋夠晒均勻分佈啊！每一啖咧都有嗰個芫茜嘅香味喺度，好正啊！啲馬蹄真係好甜，好爽脆啊！佢下邊嗰陣腐皮咧都有腐皮嘅香味㗎，所以幾好食㗎。用嘅陳皮真係好靚啊，即係好捨得抌本咯，所以出品咧係好好㗎，品質夠晒高啊！只不過係呢個調味嘅話就真係各有側重咯，有啲人可能會中意更加肉鮮味明顯嗰種咯。3大個肉球，肉量爆燈啊！新鮮出爐嘅牛肉球啊，每一啖咧都係飆煙辣嘴嘅，好新鮮嘅感覺啊！傳統蜜汁叉燒包一份咧係有3隻嘅，咁佢啲包咧唔會話大得好誇張嗰種嚟㗎，咁係滾熱辣，啱好蒸完出嚟嘅，睇睇個餡啊！佢個包皮咧係奶白色㗎，好自然啊！起碼睇出嚟咧，佢調得比較好㗎，而且呢個質感咧係比較鬆軟嘅。餡料對於呢個包嚟講咧係比較飽滿㗎。趁熱試一試呢個叉燒包啊！哇，啲餡真係有啲飽滿。開餐，肉幾好，個麵包皮都夠鬆軟，而且會有少少嗰種香味喺度啊！而且每一隻咧都自然咁爆開咗3邊㗎。呢個蝦口咧，每一隻都唔一樣㗎，就真係自然爆嘅咯。口感幾好嘅，入邊個餡咧就粒粒分明嘅，佢切到比較唔算太細碎，所以佢啲叉燒咧係有口感嘅，而且咧係嗰啲半肥瘦啊，有肥嘅亦都有瘦嘅部分，質感咧係比較有對比嘅，有層次嘅。調味唔會太過甜嘅，都可以，但係又唔驚豔咯，有啲普通喎。稍微用力咧就可以搣開呢個包噶啦，所以個皮真係好鬆軟啦。餡咧係比較多嘅，同呢個包皮大概係1:1咯，即係半個都係餡噶啦。咁入邊咧係分佈咗肥肉同埋瘦肉嘅，口感方面咧係比較好嘅。佢醬唔會太過多啊，所以唔會過甜，亦都唔會話好黐口嗰種㗎。脆香大油條，油條咧就得一碌嘅，咁豆漿咧就有2碗原味豆漿啊，仲配咗一個糖漿嘅，可以俾你調一調豆漿嘅甜度啦。咁呢油條咧係非常之巨大嘅，大到咩程度咧？就係哇呢個程度啦！喺我手臂面前，佢都顯得太過大啦。佢下邊嗰個碟咧都有暖碟嘅喎，做得好細緻嘅，好大嚿嘅油條啊！摸上手咧唔會太過油㗎，氣孔咧係好均勻分佈，好靚嘅。我哋就搣開呢個油條，試一試味道啦。一路搣嗰陣時，一路有聲嘅，真係好脆嘅一個油條啊！嗱，搣開個切面咧係咁嘅樣嘅，金黃色噶啦。
外邊好脆喎，酥脆添，而且入邊咧唔會太過實，有彈性嘅。一齋食油條咧會有啲咁多太過油嘅口感嘅。呢個油炸鬼配豆漿咧，真係夠晒有睇頭啊！好平凡嘅早餐，但係做出咗好豪華嘅質感啊！佢啲油炸鬼咧係比其他做嗰啲咧係稍微再酥脆一啲㗎，佢外面個皮真係酥脆，而且咧係一啲都唔硬㗎。其實我本身咧係唔係好中意呢種太過大條嘅油炸鬼㗎，因為佢哋好容易咧入邊係好比較實淨嘅，你食落去好似食夠一嚿麵粉咁樣，但係佢呢度做得幾好，佢氣孔夠多啊，食落去好鬆軟啊，外邊嗰層又脆喎，有兩種唔同嘅口感啊，再加上份量真係好大啊！咁係每人配咗一碗豆漿嘅，所以咧細食啲嘅人咧可能齋呢個點心都可以飽添啦。既然淨係食油條會有少少太過飲少少嘅豆漿啊，先試咗原味，睇睇梗要調到咩程度嘅。哇！佢面頭已經結咗一層腐皮喺度，結得好勁！呢個豆漿真係夠晒濃郁，夠晒天然啊嚇！好香豆味啊，而且唔澀嘅喎，係真係香。不過就真係差少甜味，會有啲難近，加少少咯。其實佢呢個糖漿咧唔係真係嗰種好死嗰種糖漿嘅，睇得出係蜂蜜嗰類嚟嘅。呢個顏色係偏黃啲啲嘅，加到唔係好多啫。而家就啱啱好啦，好香啊！佢個豆漿味啱好啊，好正啊！而且口感好絲滑，好濃沉。其實你哋係中意豆漿加油條啊，定係白粥加油條咧？豆漿用嘅豆咧就夠晒靚啊，有好濃嘅豆味啊，但係一啲草青味都冇喎。而且入口咧嘅口感係比較絲滑㗎，冇嗰種明顯嘅顆粒感嘅，所以真係做得幾好，夠晒細緻。最緊要咧係佢糖咧係另外上嘅喎，咁可以根據自己中意嘅口味嚟調呢個甜度啊。因為佢呢個咧係真係冇加其他嘢，一種原味豆漿嚟㗎，所以係稍微擺一擺咧就會結嗰層豆皮出嚟㗎啦，個味道係好自然嘅，一啲香精感都冇。香芒甜薄餐一份咧係切開咗3細件嘅，咁個樣咧同平時見嗰啲甜薄餐咧係唔一樣嘅喎。首先個皮咧係綠色嘅喎，而且咧係有紋理嘅噃，嗱咁樣嘅。之後咧就佢嘅餡啦，都同平時啲薄餐唔一樣嘅，因為有芒果粒啊。不過甜薄餐應該有嘅嘢，佢都係有嘅喎。見到會有少少嘅花生碎啦、砂糖啦，同埋有啲麥片喺度嘅，試試個味道點樣啦。其實幾大嚿嘅，外面有啲煙韌嘅咯。個皮咧係輕咁樣厚咗少少啊，所以食起身咧就有啲攰嘅。不過佢嘅調配咧係幾好嘅，佢唔會太過黐牙，亦都唔會好蝕牙。入邊嗰啲花生啊、麥片啊、砂糖粒啊都係夠晒脆嘅。特別係要炸嘅係砂糖粒，佢唔會太大粒嘅砂糖，所以咧就唔會話甜到隻牙痛嘅。主要咧係享受佢嗰個麥片同埋花生嘅脆嘅。至於芒果，因為佢係芒果粒啊，所以唔保證到你每一啖咧都會食到佢嘅。打到試一試啦！哇，非常之軟熟嘅芒果啊，新鮮自己切出嚟嘅喎，係真係熟到透嗰啲芒果啦。芒果香味夠，嗰啲芒果會揀嗰種有少少酸味嘅，同呢個甜薄餐啱好可以中和一下甜味，因為佢嗰個麥片啊有啲太過甜啦。真係好似人哋以前食嗰啲袋裝麥片咧，照倒入口嗰種咧，有砂糖夾埋一齊，好甜嗰種味道嚟㗎。咁佢酸酸哋嘅芒果咧，反而可以中和一下。甜味咧係嚟自嗰個麥片嘅，麥片嘅佔比咧係比較大嘅，同出面嘅甜薄餐係確實唔一樣咯。呢個咧就比較新式融合啦，融合得幾好，但我唔算好中意咯。星記嘅出品唔錯喎，嗱今次咧係食咗佢6款點心同埋一個前菜嘅，有4款我覺得係驚喜級好食㗎。咁前菜嗰個茄子啦，同埋有3款點心嘅，分別咧就係個油炸鬼加豆漿，同埋就係蝦餃，之後就係個鍋貼，好好食啊！即係無論口感味道都係原味嘅，我覺得早上食到佢咧，我覺得成日咧都好充滿力量噶啦，因為真係調味做得太精準、太完美啦。
咁呢度環境咧亦都係比較好㗎，所以總體喺度咧食個點心咧，我覺得係性價比比較高㗎，服務都唔差，會一直幫你加水啊，或者係執下個台面嗰啲嘢㗎。今次咧係食個套餐啦，我覺得套餐性價比咧係比較高嘅，份量係好大嘅，雙人餐6款點心，我哋係足足可以擺滿呢張圓台嘅，因為個油條係好巨型嘅，好難得我中意食呢個巨型嘅油炸鬼㗎。咁遲下咧，我哋都會去食乾㗎。咁今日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